Hello，大家好。咁咧，好高興今日咧受到Safe Local B 計劃同埋 Johnson 集團嘅邀請啦。咁今日咧可以有機會咧嚟到呢度咧，同大家分享呢一個蜜蜂飼養嘅實務講座嘅。咁咧都好想借呢個機會咧，都多謝咁多年同Safe Local B 計劃嘅合作啦，同 Johnson 集團嘅合作啦。咁我哋大家一齊咧喺呢一個蜜蜂保育嘅工作上邊咧出一分力嘅。好，事不宜遲咧，我哋咧開始今日嘅講座啦。好，咁我哋簡介下，介紹下自己先啦。咁今日咧到場嘅就有我爸爸啦，係啦。咁咧佢咧就係我哋自然有機農場主要嘅負責人嚟嘅。咁而我咧就係都係自然有機農場嘅其中一位負責人啦。咁我另外咧亦都係森林的日常教育公司嘅創辦人嚟嘅。咁咧就呢度少少資歷啦。咁我之前咧就主力咧就做教育相關嘅工作啦。咁而家都兼任緊大學講師啦。咁亦都係大學嘅指導老師嚟嘅。咁咧，我過去個工作上邊咧，其實主要咧就係推廣一啲生態保育嘅工作啦，可持續發展教育等等各樣啦。咁我哋呢度咧，亦都曾經同一啲嘅大專院校咧合作咧，去到出版一啲書籍啦，去向業界咧去推廣一啲生態大發現啊，或者香港嘅生物多樣性等等嘅。咁咧就大家應該如果對蜜蜂呢一個議題有興趣咧，都知道咧，蜜蜂咧同可持續發展咧，其實有密不可分嘅關係。咁我哋生物學啊、生態學成日講互利共生啦。咁我哋喺物種之間啦，無論係與人之間、與環境、與動植物之間咧，都有住一個好強嘅連結嘅。咁一個好自然嘅習性咧，我哋知道蜜蜂佢會採花蜜，佢會採花粉添。因為蜜蜂除咗食花蜜之外，其實會食花粉噶嘛，佢係啦。咁佢呢個動作咧係會間接地去幫助到啲植物去傳播花粉、授粉，然後結成果實。咁然後呢啲果實咧可以為植物啦去到傳宗接代啦，去開枝散葉之餘。咁有啲果實亦都會係我哋人類啦，或者係動物嘅一啲嘅食物啦。咁當然蜜蜂佢產嘅蜜糖，咁我哋人類會食，動物都會食啦。大家都知道係特別外國啦，有啲熊啊嗰啲咁，佢哋都好中意食蜜糖嘅。咁其實就會見到咧，其實蜜蜂咧係喺成個大自然環境入邊扮演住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咁但係咧就都好不幸啦。咁雖然佢係一個好重要嘅物種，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咁但係佢亦都係大規模咁消失㗎。咁而呢個大規模嘅消失咧，係唔止係大自然入邊野生嘅蜂群，連人工飼養嘅蜂群都大規模消失㗎。咁科學家近呢幾年嘅一啲追蹤研究啦，咁就都總結咗大致係呢六個原因啦。咁冇話邊一個單一係一個好主要嘅影響原因嚟嘅，暫時都仲未有一個好確切嘅證據去證明到。咁但係咧，大致呢六種咧都對佢哋咧造成一定程度嘅影響。例如係我哋而家多咗好多嘅衛星啊等等各樣一啲電磁波科技啊等等輻射等等各樣呢啲啦。咁我哋都見到可能對於呢一啲昆蟲咧都會造成一啲干擾啦。DNA 改造嘅農作物越嚟越多啦，咁甚至一啲觀賞嘅植物，一啲觀花嘅植物都可以好多一啲 DNA 改造嘅技術介入之下咧，咁唔知道當中會唔會令到佢哋嘅花粉嘅基因結構等等各樣都造成影響，甚至產生一啲對蜜蜂有害嘅毒素啦。我哋人工飼養蜜蜂嘅時候咧，咁我哋除咗靠佢哋自然去到採集蜂蜜之外咧，喺某啲嘅地方有啲嘅生境咧，可能唔夠糖翻嚟嘅時候咧，我哋可能要餵糖俾蜜蜂嘅。咁而餵糖嘅時候咧，咁唔係個個嘅蜂農咧都會完全使用翻蜂蜜去到餵蜜蜂嘅時候，可能令到蜂群會弱化啦，咁亦都會令佢哋死亡。
氣候變遷啦，除咗大家比較聽得多嘅厄爾尼諾啊現象等等各樣，我哋而家多咗講極端天氣啦。咁其實昆蟲喺適應極端天氣之下咧，唔係種種嘅昆蟲嘅適應性都真係咁好。咁而蜜蜂咧，亦都係其中一個咧受到極端天氣影響嘅種群嘅。致病病原體啦，蟎蟲之餘啦，真菌、病毒等等各樣，大家都知道而家啲細菌、病毒、真菌嘅變種速度都好快，因為人類嘅科技嘅介入，去到對佢哋做一啲抗病毒抗生素嘅使用等等各樣咧，亦都加速咗佢哋嗰個嘅變種嘅速度。咁而蜜蜂呢一類嘅昆蟲咧，其實佢可能跟唔上呢一啲嘅變種嘅速度，咁亦都變相咧對佢哋嘅種群係構成一定嘅傷害。咁而我哋一啲農業上面使用嘅殺蟲劑、殺菌劑、除草劑等等各樣咧，咁呢啲chemical 化學嘅嘢咧，就對於佢哋嚟講，就有一啲更加直接嘅一啲傷害性喺度添。咁除咗蜜蜂之外啊，咁咧其實我哋都仲有好多蜂嘅，一陣間我都會講一講。咁即係貴會喺呢度，亦都我收到貴會分享一個圖片，咁就想我都講下獨居蜂。咁呢樣嘢都其中係一個幾新嘅議題嚟，特別喺香港。咁呢一個就係一個昆蟲旅館嚟啦。咁咧就因為咧，其實我哋成日講蜜蜂咧，咁其實蜜蜂咧就係差唔多成千種嘅蜜蜂嘅蜂種入邊嘅其中一至兩種咁上下嘅啫，係啦。咁咧其實獨居蜂嘅種類係更多嘅。咁咧而外國咧而家咧就開始提倡咧，就係咧為呢一啲嘅獨居蜂咧就架設一個昆蟲旅館，就好似大家見到呢一個咁就係一個B Hotel 咁咧就俾佢哋咧就提供一啲棲身之所啦，係啦。咁咧呢度咧，我咧都有一份嘅昆蟲酒店嘅實務手冊嘅網上資源咧，咁係出自於香港一啲其他比較權威同埋專業嘅一啲嘅大自然保護機構，咁都可以俾大家咧做一啲參考資料。咁咧下邊咧就開始慢慢進入我哋嘅議題啦。咁咧開始咧，我哋咧又講下我哋嘅蜂類小知識先啦。咁咧我就講咗好耐蜜蜂、獨居蜂咁樣啦。咁其實佢哋係咩嚟嘅咧？咁如果讀過生物嘅同學仔咧，大家都知道咧，我哋生物學分類咧，我哋按呢個界門綱目科屬種咁樣分咧。咁去到分科嘅時候咧，就會開始見到我哋蜜蜂科啦，就喺呢一度蜜蜂科係啦。咁佢哋係花蜂類嘅蜜蜂科係啦，咁咧見到咧，其實咧呢一個科咧，只不過係兩個大嘅蜂類入邊嘅其中一科嘅時候，你見到都成呢度 list 落嚟都成十幾20個科唔同嘅科。咁上面大家見到嘅手蜂類咧，其實主要就係一啲嘅肉食性嘅蜂嚟嘅。咁咧花蜂類咧就係一啲植食性嘅蜂嚟。咁而當中咧，佢哋咧亦都再分群居蜂同埋獨居蜂。咁頭先見到嘅 B Hotel 咁，其實佢哋就係屬於獨居蜂。咁我哋蜜蜂知道咁大個種群，就肯定係群居蜂啦，係咪？咁咧，我哋其中一陣間再分享多啲嘅時候，大家咧就可以再認識多啲。咁其實咧，全世界咧，如果真係要去到講嘅話咧，咁咧其實有85至90%嘅蜂咧，都係獨居蜂嚟嘅，係啦。咁譬如係泥蜂啦、珠蜂啦、切葉蜂啦，咁呢啲都係獨居蜂嘅例子啦。咁咧而有啲咧就係呢一個嘅群居蜂，咁群居蜂就係剩翻落嚟嘅大概10%左右咁上下啦。咁當中咧，亦都有再分頭先我講嘅即係手蜂類啦，就係肉食性，譬如話呢隻虎頭蜂。咁或者植食性嘅就係好似我哋嘅切葉蜂或者我哋嘅蜜蜂，咁佢哋就係植食性嘅一啲嘅蜂類嚟嘅。咁咧，獨居蜂嚟講嘅話咧，佢喺生態中有啲咩角色咧？咁其實咧，紐西蘭咧喺好耐之前94年，即係講緊已經係廿幾年前咧，就已經做過個研究。咁當其時咧，佢哋咧就追蹤研究咗大概60零隻獨居蜂咁樣啦。咁佢哋咧就收集啲數據之後發現咧，咁大概咧喺呢個實驗期18日左右咧，咁呢64隻嘅獨居蜂咧就捉咗3000幾隻嘅鱗翅目幼蟲，
咁咧咩鱗翅目咧，就即係譬如可能係一啲蝴蝶啊、飛蛾啊等等各樣，你見到咧呢個好似菜蟲咁樣呢啲咧，就係一啲鱗翅目嘅幼蟲。咁你見到嗰個工作效率係好高。咁但係呢一個咧，大家係要睇住就係佢呢個好明顯追蹤嘅呢一啲獨居蜂咧，佢係屬於手蜂類嘅。咁咧佢哋會捉害蟲，同時佢哋都會捉蜜蜂，係啦，佢哋其實係會捉所有嘅昆蟲。咁所以咧，其實獨居蜂咧，有我哋所有嘢都有兩面，有 pros and cons，有好有唔好。咁我哋呢度就要睇下我哋點樣去平衡。咁而獨居蜂咧，其實咧亦都受住同蜜蜂一樣咧，受住同樣嘅威脅嘅，就蟲水嘅威脅啦，食物嘅減少啦。頭先我哋講話蜜蜂大規模消失啊嘛，咁其實蜜蜂都係會獨居蜂嘅其中一種食物嚟嘅，因為佢哋手蜂類會食佢嘅話，咁即係譬如虎頭蜂嗰類嗰啲咁樣佢食佢，咁其實蜜蜂減少，咁嗰啲嘅獨居蜂亦都會減少。棲息地減少啦，咁我哋香港嚟緊有東北發展啦，咁我哋都誒剷去咗好大片嘅森林啦，等等各樣啦，天敵嘅增加啦，人類嘅威脅啦，等等各樣。咁所以咧，其實喺成個生態平衡上邊咧，我哋咧都有好多值得我哋自己深思嘅地方，對人類嘅影響，對生態嘅影響，好似呢兩幅圖咁。如果你係作為一個即係蜂農嚟講，咁無論獨居蜂又好，定係一啲其他嘅手蜂類嘅蜂，咁佢對於你嚟講，可能未必係一件好事。咁譬如好似頭先咧，我哋講開手蜂類咧，有講一隻叫做珠蜂嘅咧。咁珠蜂係乜嘢嚟嘅？珠蜂就係一種寄生蜂嚟嘅。咁佢咧就會專門去捉蜘蛛嘅。咁佢淨係捉蜘蛛嘅啫。佢捉咗啲蜘蛛之後咧，就會將蛋生喺蜘蛛嘅體內寄生，跟住就會將蜘蛛咧就擔去啲窿度，跟住就用泥封起佢。其實就似有少少似咧，你哋呢度見到嗰個封咗啲窿咁。其實咧入邊咧。有一啲嘅寄居蜂咧，有時咧佢寄生蜂咧入邊咧，佢未必係捉咗一啲嘅鱗翅目幼蟲。如果佢係珠蜂嘅話咧，咁佢咧就會捉咗啲蜘蛛去到做寄生。咁但係大家都知，其實某程度上蜘蛛都係一種益蟲。咁所以其實誒誒唔同嘅昆蟲，佢哋亦都扮演住唔同嘅角色。咁每一樣都做緊佢哋做緊嘅嘢。咁但係任何一邊變得太過強嘅時候咧，其實亦都會令到其他嘅種群受到影響。咁呢個地方咧係值得我哋深思。咁咧，我嘅部分咧嚟到呢度咧就暫時告一段落啦。咁下邊咧有關於蜜蜂嘅部分啦，所有關於知識啊同埋實務嘅部分咧，咁咧就會交翻俾爸爸啦，同埋Safe Local B 現場嘅同事嘅。咁咧就希望之後咧，如果仲有機會嘅話咧，就再大家做分享啦。唔該晒大家。